Hello， 咁多位嗱，今日咧呢條片咧，我可以講係呢個第3條片嘅電子倒後鏡。嗱，點解我又要再拍電子倒後鏡？嗱，講翻一樣先，我啱啱裝嗰隻嘅 Hikvision 咧係完全冇問題，係好正嘅。只係因為我今次咧幫大家諗埋咧，就係新 Model Y 嘅車主啦。因為新 Model Y 大家都知啦，後面嗰個 cam 咧係冇得突咗出嚟。咁如果裝咗其他啲 cam 咧係要黐喺下面嘅話咧，咁美觀咧冇咁靚仔嘅，所以咧今次咧就真係叫做係為啲新嘅 Model Y 車主再諗諗。當然舊新3Y 都可以諗下裝呢一個嘅電子倒後鏡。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就去出發啦！好啦，而家跳入咗個朋友新嘅 Model Y 啦，咁啊其實而大家可以見到啦。我 friend 咧其實都裝咗呢一隻嘅 Hikvision 嘅 M Pro， 佢都講 overall 係非常之正，好清。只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大家都知 Model Y 嘅設計後面個 cam 咧嗰嚿嘢突咗出嚟。咁如果擺喺下面咧，就會影響到美觀。咁呢個咧，佢就裝咗喺個尾玻璃。咁啊，尾玻璃咧就落雨時咧就會遮住，就睇唔到，因為有好多啲雨珠。但係如果日頭夜晚咧，平時揸車係絕對冇問題，係超級清嘅。咁所以咧就幫佢做咗 research 啦，就揾咗呢一隻嘅電子倒後鏡啦，就叫 G4。呢個 G4 同 Hikvision 嘅 M Pro 咧，其實簡單啲嚟講咧係一個 upgrade。G4 嘅所有嘢嘅 spec 啊，個 cam 啊，個 sensor 光圈咧係好過重埋大過而家呢隻嘅 M5 嘅。但係如果大家話唔需要咁高要求，或者係本身係揸緊舊3Y 或者新3嘅話咧，其實呢隻咧都好夠用，因為我本身自己有車友都裝咗呢架啦，講緊係新嘅 Model 3，佢都話非常之夠用，都係好清噶啦，已經係。唯有就新嘅 Model Y 車主咧，又唔想遮住後面玻璃或者擺喺外面影響到外觀嘅話咧，就可以諗下今日呢位師兄裝嘅呢一個電子倒後鏡啦。好啦，而家準備開箱，咁我一開箱咧，前面咧就可以見到呢一條膠啦。咁呢一條咧就基本上咧係同我哋嘅原廠 Tesla 嗰塊咧係一樣。首先咧我哋要同佢交換啦，裏邊呢度咧就已經有個 cam 啦。咁呢隻 cam 咧係 IMX 嘅462，配置咗最高嘅 sensor。咁而家呢度可以睇下啦，我哋到時咧就會拆走原廠，跟住就裝翻呢一隻 G4 嘅好處咧，係前後 cam 咧都係用 digital 數碼嘅。就唔同出面嘅市面咧嘅所有嘅電子倒後鏡或者車 cam 咧，都係用緊 AHD Digital。好處咧就係所有嘢咧影嘅嘢咧係會更加清晰、更加靚仔嘅，咁唔會有 delay， 都唔會窒。咁我嚟到呢度前面嘅呢個電子倒後鏡啦，第一下我一攞上手咧，其實同我嘅 M5 Pro Hikvision 咧係真係重手好多。G4 嘅電子鏡咧就會比 M5 Pro 咧係大1寸嘅9.2嘅，都係 IPS 膜。同埋佢個光亮度咧係比 M5 Pro 更加高，係達到3000，基本上同一部 iPhone 17係一樣。之後就嚟到嘅 G4 嘅前 cam 啦，呢個就配置咗 Sony 嘅 IMX332，仲可以影到2K。15 minutes later， 而家咧就師傅咧準備開始拆走我哋原本嘅舊嘅車 cam。大家可以睇下 M5 Pro 嘅後 cam 同埋呢一個嘅 G4 嘅後 cam。M5 Pro 咧係用緊 AHD 咧，咁喺市面嚟講咧係都非常之清，同埋性價比高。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而家拆走晒所有嘅舊嘅車 cam， 而家咧就準備裝下呢一個嘅 G4 嘅電子倒後鏡同埋後 cam 啦。我哋咧呢度可以見到咧最少咧有3至4位師傅咧，總共係6至8手去喐呢一部車 cam。佢哋咧個手勢咧係非常之專業，安裝啲線係非常之靚仔。另外咧就好欣賞呢個師傅個鋪頭啦，其實咧都接近有差唔多30年噶啦。佢裏邊間鋪頭咧係非常之乾淨，你基本上喺地下咧係揾唔到任何一個垃圾。佢所有嘅嘢咧都擺得非常之整齊，佢嘅精神做嘢咧係令到我佩服。好啦，師傅終於安裝完啦，而家咧就會上車咧示範俾大家睇下個電子倒後鏡啦。呢個電子倒後鏡咧，同我哋 M5 咧基本上咧嘅操作咧其實好接近噶啦，
如果咧大家咧左右掃咧就會去翻前面，咁啊再掃多次咧就會一開二前後 cam 噶啦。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啦，個前 cam 咧就會裝咗喺呢一個嘅位置嘅。電子倒後鏡咧好明顯咧就清晰過 M5 Pro， 同埋撳一粒掣咧就可以變翻個傳統倒後鏡，都好仔細見到自己。之後咧就會上車啦，就教學佢點樣用呢一個嘅電子倒後鏡。當然啦，有 Apps 嘅要 download 嚟，咁啊 Apps 咧就可以睇翻前後片，咁就冇得睇即場 live 嘅。之後再 set 翻嘅日子啊、時間呢啲基本嘅 setting 等等嘅。而呢一個電子倒後鏡咧，就本身 default setting 咧就係1分鐘一條片嘅，最多可以去到3分鐘。好啦，廢話少講，而家咧即將出發咧睇下呢個電子倒後鏡個 cam 咧影出嚟係點樣。新 Model Y 嘅煩惱解決，係好夠光呢舊嗰同3000 nits 真係光，之前嗰個2000我2000係爭啲嘅，夠爭少少啫，係啦，適應要適應嘅，要適應，因為個角度唔同咗，你之前黐高咗，而家就 exactly 喺你嗰個位置咯。其實你要撳翻個 cam，你可以睇下同一個水平位置嚟嘅，係啊，即係佢更加去望落去個角度唔同啲咯，佢呢一個望落個角度，佢呢個就主要望下面歪啲，你上面要自然啲。大家呢度可以見到啦，原廠 Tesla 個 cam 咧，佢後面咧主要咧係 wide angle， 同埋咧望落去個角度咧主要咧係望下面。咁啊 G4 呢個角度咧，所有嘢咧比較自然啲，同埋顏色咧係鮮色同埋靚好多。曬太係啊都覺得佢夠光。Yes， 好夠。你撳下變成傳統鏡係點？係啊，睇得到，好明顯。掂一掂個 mon 得㗎啦，掂一掂個 mon 又着翻。呢個感覺好咯，呢個係啊，黃啲喎喺嗰個原裝。個感覺好好呢個。原裝嗰係黃啲嘅。今次呢一個 G4 嘅電子倒後鏡我非常之滿意啦，咁啊車友咧又好開心咧，安裝咗之後咧又冇影響到後面嗰個美觀啦，又好似原裝一樣嘅。所以你問我咧，我應該都會 upgrade。下一條片咧都會分享啦，自己咧裝咗喺部車度啦。咁啊，到時咧就記得留意下條片啦。如果中意條片嘅話咧，記得 like 條片，同埋記得訂閱條片，撳埋個啷啷掣。下一次咧就有新嘅條片咧就會即將通知大家啦。係咁先。